即係我娶咗個好老婆啦，係啦，佢個腳頭好好啦，丈夫係啦，咁所以我上年結婚啦，有好多嘅第一次都係喺上年發生啦。咁我游水學校亦都有新嘅場地，咁跟住自己又攞到紅館呢個嘅第一次啦，咁同埋亦都係生咗個女啦，所以係樣樣嘢都係好順利。不過我相信今年26年會更加好嘅。係。比如你嘅演唱會嗰個海報，跟住我 like 過嘅，之後我做我嘅演唱會海報，我潛意識就係我要粉紅色，我要粉紅色。點解咁巧咧嚇？係咯，咁我諗羅志祥都係睇完我哋呢個海報啦。可以話係粉紅色喎，唔單止係佢恤衫同埋個呔都係一模一樣都係粉紅色。咁犀利，不過我就冇打呔嘅。不過佢本來個底色都係藍色嘅，佢見到我哋之後咧轉埋粉紅色。咁我當時咧就影咗好多百幾張相，張唔揀張粉紅色咧，粉紅色好啊，咁咪揀咗一張。我話咦幾得意喎咁樣，點知真係 OK 喎。咁啊，情理歸然啦。希望我哋你呢張靚過我張好多。就坐喺即係企咗喺隔離，然之後即係喺個廁所度相遇喎。佢話：喂，阿方力申咁樣即係會唔會嬲我？喺度唱佢隻歌。唱佢隻歌點會嬲你啊！即係呢一個喺呢20幾年入面，我覺得佢喺無論係電影啦，喺樂壇入面咧，都係非常之出色嘅一位歌手啊、藝人咁樣。所以今次有機會喺紅館開佢個 show，我哋即係作為主辦單位、作為好朋友，都係感覺到非常之高興。希望大家俾多少少熱烈掌聲呢位朋友啦！方力申，其實你講幾年前嘅嘢我都想講嘅，咁啊你而家就係博爺啦，咁啊以前係博哥啦，咁我嗰陣時即係你做 DJ 嘅時候訪問我嘅時候，我最記得就係你同我講我嘅一首歌繼續遊，你同我講話呢首歌好好聽，跟住之後叫我加油努力，你話我得嘅，多謝你。繼續有啊，繼續有。我俾張呢度唔該，呢兩位。唔好意思，呢度未有相啊，呢邊未有相。方哥呢度，中間呢度。中間，上高上高。我小芬呢度 say 個 hi 啊！爸爸要飛吻，快嘛！嚇死啊！係啊，唔係。